食沙甸魚嘅人咧都接受到㗎，佢唔會話普通沙甸魚有啲你一開罐咧已經有一種你會抗拒佢嘅味道咯。呢度你會睇到咧啲油咧，睇到。即係香港，如果你現成可以買到入口嘅，你食得罐頭沙甸魚，想攞去魚油唔買魚油丸咧，係因為方便。咁啊，魚油丸係再方便啲，但係即係去唔到90%咯。好嘅魚油丸要去到有RTN 嘅水準，或者係 TGN 嘅水準咧，個濃度起碼過90以上。但係如果我哋要食嘅咧，出邊街買嘅魚油咧，我哋翻去度加呢隻丸，呢隻沙甸魚 BB 沙甸魚，仲要係西班牙嚟嘅，42蚊啫，真係好合理。可以過嚟呢邊再睇下，眼見都係得翻20-30。葡萄牙急凍嘅沙甸魚啊，咁點呢隻咧就佢已經係連埋個，即係佢冇去內臟嘅，就原條一撈上嚟咧，就佢嗰個做法咧亦都好簡單。如果可以接受到裏邊個魚乾啊，你食得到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唔好湯肚。咁你只係用鹽水浸咗佢解凍，你可以用個鹽焗嘅方法嚟做嘅。咁你只係攞啲粗鹽啦，鋪咗喺個 tray 下低，跟住就將個魚擺上去 preheat 個焗爐，大概180至到200度到，約莫你焗每邊焗大概10分鐘，咁就已經可以食得㗎啦。再多個秘密啱啱想講俾大家聽，老闆係一個超級煮餸同揾食嘅人。我又唔係賣廣告，不過咧，同埋你睇到嗰個銅帽做到咧面咧係有好似發毛咁樣啊一層，咁啲油我都覺得出邊係貴得有少少過分嘅。